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同埋收聽 Pop Session 第一季第3集嘅節目啦。咁講3集啊，過咗3集我終於記得要講係收聽同埋收睇啊！你明唔明啊？因為咧，我哋呢個節目就有呢個影片版同埋聲音版嘅。哦，我以為有人會淨係睇唔聽㗎。係啊，所以咧，因為我哋就有呢個影片版咧，我會即係剪接咗好多即係相關嘅資料落去嘅，所以我係好推薦大家睇呢個影片版嘅，即係我擺咗好多心機落去剪嘅嗰啲嘢就，但係即係因為始終我哋都網台啦，咁樣就即係方便大家，我哋都有出翻個即係聲音版啦，咁即係方便大家可以可能出街聽啊，咁樣都得嘅。但大家即係如果想睇翻啲相緊要啲嘅資訊啊，一啲即係資料片段啊嗰啲嘢，就會喺翻影片版度揾到嘅。咁樣就我就係我哋有嘉賓，但我哋未介紹自己。你介紹自己先。你介紹咗自己先。係啊，我係你嘅主持文武。係我係你嘅主持 AL。係啦。中間呢位係邊位咧？我係嘉賓 David。係啦，咁我哋今日就請咗 David 呢個嘉賓嚟就做我哋今次第2個嘅嘉賓啦，係啦。咁樣佢嘅名銜係乜嘢咧？就係呢個香港講漫畫 Talk Comic 嘅創辦人。我哋可以再講長啲嘅。係有長啲嘅啦。唔知啊，即係可以有中下英文啊。香港講漫畫 Talk Comic Hong Kong 創辦人咁樣，都可以即係講長啲。咁我哋今集即係就即係專題咁樣講呢個講漫畫啦，呢一個即係網站啦。係。咁即係講漫畫，其實我自己嗰陣時都係即係上網咧。其實以香港個情況嚟講咧，就其實好少可以睇到好多即係關於漫畫嘅資訊嘅，即係一啲比較詳盡啲嘅資訊。特別即係你要一啲比較即係詳盡啲嘅資訊，多數都一定係英文㗎，即係一定係上翻啲係講美國漫畫，一路都講緊漫畫。冇錯，係美國漫畫，係美國漫畫。咁樣，因為我哋講歐美流行文化啊嘛，咁大家都知係美國漫畫㗎啦。咁就即係相對即係嗰啲美國漫畫就一定英文㗎啦。咁所以有好多嘅資料都一定係網上面最齊全，一定係英文嘅。咁但嗰陣時就即係喺 Facebook 啦，喺其他網址度即係睇好多嘅文章啊，睇好多其他網站。就即係我自己就一直即係就喺度睇啲文章，就發現即係有好多人即係分享咗一啲係講漫畫入邊嘅文章。係。就係一啲即係一啲嘅故事回顧啦，即係嗰本漫畫即係1至6期咁樣啦。咁佢嗰6期入邊個故事係講啲乜嘢？佢就即係有人就寫咗文就好詳細咁樣，由即係第1期介紹到第6期。同埋唔少大事件都可以睇翻，即係寫中文嘅大事件回顧咁樣咯。係啦，即係好緊要。即係嗰陣時，譬如即係每逢電影上映就即係一定要講一啲即係英雄內戰啊，即係又講內戰大事件啊。就 Civil War 咯。係啊，Civil War 咁樣講漫畫，亦都即係有人寫咗就成個 Civil War 到底個故事講乜嘢嘢。就等大家即係可能即係大家始終美國漫畫咧，即係可能英文唔好嘅話，咁樣你即係可能睇完個漫畫你都唔明佢講乜。但你有呢啲即係文章即係互補翻啦，可以話咁就即係相對上大家會即係知道原來嗰個故事係講啲咁嘅嘢嘅。或者應該話有好多人當睇美國漫畫嘅時候，其實最驚就係英文嘅情況咧。咁入手嘅時候，或者睇啲故事之前嘅背景嘅話咧，咁即係我嘅目的都係咁樣啦，即係可以集齊到唔同嘅資料都可以俾到其他人睇咁樣嘅。咁都講翻先，就係因為咧嗰啲文章嘅 credit 咧都唔可以淨係話喺我身上嘅，因為其實都係有好多網上面其他嘅人去即係去一齊寫咁樣嘅。咁係咯，就係咁樣。咁不如講翻少少你自己嘅背景先啦。你平日即係你做啲咩職業㗎？就係其實我而家係一個 user experience designer， 但係可以話一出嚟做其實就係做 web designer 啦。咁所以其實網頁嘅 development 就即係接觸得比較多，同埋亦都可以話創立講漫畫其實兩樣嘢嚟嘅，即係一個就係網頁嘅嘗試啦，亦都有一個就係自己興趣嘅嘗試啦，即係將兩樣加埋去，咁就即係得出嚟就而家呢一個結果啦。所以其實都係將自己嘅事業啦，同埋興趣即係掛鈎啦，兩樣嘢。係啊，因為有能力做到呢樣嘢啊嘛，咁你都即係做網頁。因為其實可以話其實想做嘅嘢就係
做一啲屬於自己嘅 product 啦，即係 designer 可能好多時都會咁樣諗咯，即係有陣時即係做 freelance 即係左手嚟右手去咁啊，好似冇乜意義咁，所以想都做啲自己嘅嘢咯，係啦。咁其實我哋即係詳細地講呢個即係講漫畫嘅起源之前啊，咁我哋可能其實都講翻自己我哋最初其實係點樣接觸美國漫畫啦。咁你其實你嗰陣時係即係點樣開始接觸美國漫畫呢個興趣嘅？其實我會覺得係有兩個階段嘅，即係小朋友嘅時候已經有接觸啦，即係我諗90年代頭啦，即係92左右啦，即係嗰陣時睇得最多係Batman 啦，即係嗰陣時有其實電影有睇喎，電影都有係啊，係啊，嗰陣時好似第二集即係有 Penguin 同埋 Batman Returns 同埋係啦，我有入戲院睇喎，竟然我應該我冇記錯，應該係小學生嚟嘅嗰陣時係，咁亦都嗰陣時有睇動畫啦，即係Batman 嘅動畫就嗰陣時其實都係明珠台播，如果冇記錯。我都唔明點解自己會睇得到嘅。其實我睇唔明嘅應該。多數都係嗰陣時係嗰啲咩下晝會有播，咪放學翻去睇嗰啲啊嘛。我記得係5、6點嘅喎。係咯，係多數都係嗰啲時間播半粒鐘咁樣噶嘛。係啊。時間嘅。但係就係播完佢，跟住係播呢個冇中文字幕噶嘛，好似。係播明珠新聞㗎，之後係咯，嗰啲即係動畫卡通片啊，用鬼譯俾你㗎嘛。係啊，咁我嗰陣時都買咗好多。貢獻咗好多 Batman 嘅玩具啦，即係跟住亦都之後期啲就有X-Man 喺嗰陣時就亞視有做喎，咁就有配音喎，係啊，係咪95嗰陣時啊？95啊，應該差唔多嗰陣時啊。我應該92、93嘅佢個動畫係，咁應該係啦X-Men 92啊嘛。咁應該我諗香港就應該冇咁緊貼嘅，咁應該後期啲嘅。我成日都講嗰陣時，我一睇我以為主角係 Jubilee 噶嘛。Jubilee 呢個又係悲劇嚟嘅，即係講翻先前呢個 Apocalypse 即係咩天啟滅世戰啊 ，Jubilee 就啊，其實係配角啊嘛。其實佢出嚟係識朋友。佢反而佢嗰啲咧額外嗰啲宣傳片咧，仲多氣氛。個咩學校招募嗰個廣告？學校招募片都係女主角咁樣。係啊，因為嗰陣時係第一集，我記得係 Jubilee，跟住好似跟住就認識狼人咁樣，即係 Wolverine 咁樣嘅。跟住我唔知點解睇咗第三集，咦？點解佢唔再出現嘅？係啦，咁跟住再打後同埋 X-Men 嗰陣時係有文化傳信嘅翻譯版嘅漫畫嘅，我冇記錯，我有買過1本2本嘅。即係嗰陣時將一個美國漫畫就翻譯咗。係啊，嗰陣時係有嘅。咁跟住同埋嗰個時間香港係 hit 嘅，其實美國漫畫即係好多人好 hit 去買嘅，甚至乎我記得小學嘅時候，我都唔知喎，即係嗰陣時90年代，即係我係嗰陣時先出世嘅，即係我真係唔知佢嗰陣時其實漫畫風氣係點樣。因為我記得因為我嗰陣時就未睇美國漫畫嘅，但係我嗰陣時小學嘅時候咧，有同學係拎咗超人之死嘅漫畫翻嚟學校睇嘅。多數唔係呢啲拎翻學校會俾人沒收嘅。去到小6嘅時候，其實就冇乜所謂嘅。去到小6就好多漫畫，唔知點解。跟住亦都有我覺得我自己兒時回憶，仲有蜘蛛俠啦，蜘蛛俠嘅動畫啦。咁跟住其實蜘蛛俠就去到後期啲，即係再影響我嘅，其實就係佢電影啦。電影就因為其實嗰陣時我都讀緊 digital media 嘅，即係嗰陣時就2001年嗰陣時啊。係啦，嗰陣時就喺度叫做話學 3D 動畫啦。咁嗰陣時係覺得佢係勁嘅。即係佢，即係特效上面。我諗動作上咯，即係點樣喺穿插之中嘅嗰啲動作啊，嗰啲即係嗰啲樓同樓之間穿插嗰啲動作，其實係之前係真係冇乜呢一類型嘅動作片啦。咁係啦，咁呢啲係之前嘅，但係呢啲都好似未係好直接去到美國漫畫。
咁其實但係其實即係都一樣，你都已經係由細都已經接觸開相關嘅作品啦。係啊，其實可以話係諗翻轉頭係有接觸咯。其實即係美國漫畫、日本漫畫都有睇，即係甚至乎其實中學嘅時候應該日本漫畫睇得多啲添。係啊，咁我都係嘅嗰陣時，中學時期都係日本漫畫比較盛行啲都係。係絕對係啦。香港嚟講應該一定係咁樣啦。香港主要都係講日本漫畫嘅。係啊，即係我哋嗰陣時鋼鍊啊、One Piece 啊、跟住火影啊嗰啲咯。嗰個年代係呢啲咯。係啊。咦，我個年代係男兒當入樽嗰啲。哎呀，好危險啊！啲年齡出嚟添。好年齡添。唔緊要，咁我哋翻返去頭先，即係蜘蛛俠嗰度。咁我覺得去到真係接觸漫畫，其實係嗰陣時有上網睇嘅。雖然呢個方法唔係咁好啊，大家唔好學。唔係而家上網睇冇係啦，唔係而家有真係俾錢嘅上網數碼版㗎嘛。係啦，我睇殘體字嘅嗰陣時係。咁嗰陣時睇到有一本就係 Green Lantern 啦，Green Lantern Rebirth 綠燈俠係啦 ，Rebirth 嗰陣時係嗰陣時係你話大陸人譯得好唔好啊？其實有某程度上係勁嘅，就係 Green Lantern 嘅 Rebirth 係佢嘅注解係落得好足嘅。係啦，嗰度係認識咗好多樣嘢。即係你唔知佢又標籤咗嚿嘢話俾你知係咩嚟咁。係，其實入手嗰一下係即係認識咗好多，因為嗰陣時已經係有4個綠燈俠㗎咯。即係佢係講緊 Hal Jordan 點樣翻嚟啊嘛喎！佢中間穿插嘅人物係好多好多。即係 DC 好中意好多代㗎嘛，啲角色就係。即係你冇接觸開，要接觸翻嗰時又即係會混淆。係有啲難度嘅，嗰陣時都覺得。咁之後就繼續睇好多嘅時候就再。其實我之後啊，反而去揾咗，即係嗰陣時都有而家正版嘅 Comicsology 啊，係嘛 ？Comicsology 啊，係啊，好難讀喎。Comicsology 係啦，咁就喺嗰度咧就叫做買翻啲漫畫睇啦，就。嗰陣時就睇一啲唔係 DC 唔係 Marvel 噶啦，同埋其他嗰啲啊 Vertigo 啊，係咯，係啦，其他啦嗰啲。咁跟住之後就再去就喺香港揾到實體漫畫啦。我唔知點解好似睇咗成半年至1年，我先至發現原來香港有得買。大概係咩年代啊？即係咩年份啊？大概係。其實應該睇下先啊！我自己都要 mark 低。其實因為我應該咧就係我諗10年度啦。我自己其實都唔2010年。係咯，10至11咯。我都唔係好記得幾時開始去睇嘅。差唔多啦，大概嗰啲時間。因為我大概有 Cosmicology 啊，跟住係啊，即係 website 嚟。係咯。係啦，跟住就。有好多嗰陣時就買得最點講？即係買好多實體版漫畫嗰陣時。係啦，跟住就買好多實體啦。因為香港即係之前都講過，就即係好有幸嘅地方，可以一出就星期3就已經可以即刻買到新漫畫。係因為美國都係咁嘅，美國係星期3係嗰個禮拜當期嘅漫畫就出版嘅，咁而香港都係可以做到禮拜3。香港快到咧，試過前買完咧啲 JoCo 咧係 redeem 唔到，快得滯，未認可。美嗰邊未出，即係呢個因為時差問題啊，美國未到啊嘛。我哋呢個我 redeem 佢話未得住咯。係咯，即係我哋喺呢個 Metro Comic 佢就真係每個禮拜3就買到啦。係。咁呢幾樣嘢啦，跟住就睇漫畫咯，跟住就我諗睇咗1零2年，跟住就有話整個網頁呢個諗法，因為嗰陣時啲資料其實係比較散嘅。有嗰陣時其實或者一個好重要嘅人啦，即係我覺得佢寫嘅文章係非常之好嘅，就係小虎啦。小虎寫嘅文章係非常之好。開得名嘅，唔知喎。開得名㗎，我都希望佢揾我。好，因為而家都好神秘喎，呢個小虎。間唔中先出嚟一次。我哋成日都討論佢呢個神秘嘅存在。之前喺
Yahoo blog。係啊，因為喺 Yahoo blog 死之前咧，我就已經即係有嗌，即係有同佢傾開嘅，咁所以佢之後都有喺呢度出文章。咁佢犀利在就真係可以有陣時美國漫畫因為6期到咁樣一個故事，佢可以即係一篇文章可以講到個故事大綱出嚟。佢啲文章好有心嘅，真係寫得係寫得好好，亦都好通順。係咯，跟住仲有其他就係有其他人又會再喺呢個平台再寫文章啊咁樣咯。我哋即係講翻少少翻去美國漫畫嗰度先啦。好啊，即係創辦嗰啲，我哋一陣可以再詳細啲講。好，我哋即係其實即係睇翻即係你嘅背景啦。咁其實即係嗰樣嘢係我哋即係都感受到嘅。雖然又係年代有相隔啦，但係咧，我哋即係始終咧都係細個我哋都係咁樣俾美國漫畫嘅作品影響。真係，我嗰陣時都係即係細個，即係我喺即係90年代同千禧年代嗰陣時咧。佢因為嗰陣時我啱啱嗰個年代，我成長嗰個年代咧，佢就係漫畫嘅改編嘅電影好盛行啊！即係嗰陣時就係已經有即係蝙蝠嘅電影啦，超人嘅電影啦。咁即係嗰陣時細個已經睇呢啲電影作品啦。跟住去到嗰陣時 Marvel 喺2000年又出咗變種特工啊，跟住之後又出蜘蛛俠啊，開始嗰個即係風氣咧就超級英雄個電影風氣開始盛行啊！即係喺千禧年代嗰陣時，咁我就即係喺嗰陣時，即係我細個就係喺呢個咁樣嘅環境上面度成長啦，就即係好自然就會接觸好多即係一啲 DC 同埋 Marvel 嘅漫畫嘅英雄作品。跟住佢嗰陣時亦都開始數碼年代，即係大家都會用電腦啦，咁樣亦都會即係可以上網揾到好多資料啊。嗰陣時亦都即係上網，我會玩 PC game 嘅嗰陣時。即係佢呢啲漫畫作品都有出遊戲嘅，即係嗰陣時即係 Marvel 有出過一隻即係好出名嘅叫係啊 Marvel 將合併咗個字喎 Marvel Ultimate Alliance 係啊，即係咩Marvel 終極聯盟咁樣。對於我嚟講好似好新咁係嘅，即係新嘅千禧年嗰時。07、08年。唔係2005啦，係咪啊？04、05嗰陣時咯。令我諗起我細個就係玩呢啲大嘅。我細個係啊，我去到後期先開始真係接觸美國漫畫嘅。我細個嗰陣時玩嗰隻好似係 Marvel 嘅格鬥 game 嚟喎。格鬥 game 以前好興㗎嘛，蜘蛛俠咁樣㗎嘛。或者 Marvel 對 Capcom 咁樣㗎嘛，好似有。係啊，呢隻後期啲，之前好似出過一隻係真係 X-Men 嘅，最後大佬係 Thanos 嚟嘅。好多嘢玩，係啊。佢以前即係我就嗰陣時90年代 Game Boy 嗰個年代啊，嗰啲都已經有 X-Men 嗰啲 game 啦。闖關咁樣呢邊行過嗰邊嗰啲。我嗰陣時玩就都唔知啲人邊個打邊個，我淨係得蜘蛛俠識嘅啫。我都唔知㗎，我都好後期先知道啲 Marvel 角色係同一個世界，係溝埋一齊咁樣咯。跟住我又去到真係接觸美國漫畫就係 Civil War，因為嗰時好 hit 啊，真係 Civil War 咧，好多人講。一定講嘅，即係上網你睇到最講 Marvel 嘅嗰時，一定講 Civil War 嘅。咁亦都同埋佢，即係我以嗰時因為一個死僆仔咁樣咧，睇呢啲漫畫，即係就係睇佢吸唔吸引喎。即係佢個 Civil War就係講英雄打英雄咧，佢本身即係嗰件事好吸引喎。即係你有得睇，就係呢個美國隊長打鐵甲奇俠喎咁樣。嗰時就係咁樣，即係吸引咗佢，就即係試睇美國漫畫。跟住我嗰陣時睇美國漫畫咧，都係上網睇嗰啲翻譯版嚟嘅。即係有好多漢化咗㗎嘛，以前有注解啊。係啊，有注解喎，但係佢哋真係有心㗎喎，好有心加嗰啲注解落去㗎喎。依家唔知係咪咁喎？我唔知啦，因為我哋而家已經變咗正版嘅人嚟啦，因為唔再睇嗰啲係。唔係佢冇可能啲注解去到而家都繼續咁樣寫咁多注解。係啊，應該唔會，而家可能都係譯完對白就算。係啊。跟住係咯，就係嗰陣時開始真係接觸美國漫畫咯。同埋我突然間咁樣諗咧，我諗起點解即係大陸嗰個譯有一個唔好嘅地方咧，我就最記得係睇《Walking Dead》嘅漫畫嗰陣時睇。嗰陣時我記得咧，佢係個女，我唔記得女角係邊個女角啦。佢就係佢最好笑就係用啲字咧係盧家覺得你乜乜乜咁樣。佢將佢嗰啲中國嘅特色用咗落去。漢語冇理由咁樣寫個英文點寫？OK 喎，你真係
即係一個 Walking Dead 漫畫，變咗白話文咁樣。係啊，文嗰啲文言文嚟嘅唔係白話文，係文言文。文言文嘅 Walking Dead 呢個都喂係，OK 喎，呢個真係好笑喎。係真係好好笑。係咯，咁你咧？咁你你咧？咧嗰陣時點樣接觸呢個美國漫畫？其實不過你不如大個講翻少啲，即係嗰陣時可以接觸美國漫畫啦，又砌到石水添。但係咧就即係都係好近年我先至真係開始去買美國漫畫嘅，即係去買支持正版嘅美國漫畫。因為都係好後期，都係接觸咗港漫畫之後，我先知道係咁樣去買漫畫嘅。但係呢個一陣再講啦，係啊。係。AL 可以講講你嗰陣時點接觸？即係我同你差唔多年代，咁就其實嗰陣時都係小課開始睇，但係我就唔好喊，唔好喊。我就唔會睇晒，即係我淨係睇一條主線咯。即係你小課 tie in 有成100本，係啊，我睇一條主線咯。我就係睇主係啊，線。跟住其實嗰陣時都未算話係。唔係我嗰陣時睇唔知有 tie in 呢件事添啊！即係我以為即係100睇 C 本 Four 睇晒 War 唔係啊！即係我以為 C Four War 係到幾集本啊嘛即係我唔知有其他嘢冧埋一齊嘅嗰陣時，我睇到。跟住其實睇完嗰陣時，對美漫都係咁個一半，係真係 Marvel 出咗電影，我嗰陣之後時先開始真係即係去追漫。係啊，其實都主要係電影個影響好大，因為佢電影其實佢提供一個基礎俾你，可以基本了解嗰個角色咯。即係其實美國漫畫佢同個好處就係咧，即係佢你都知佢出咗好多年㗎啦，即係好多幾十年㗎，所以你冇可能睇晒所有漫畫㗎嘛。即係你唔會可以由第一期睇到而家最新嘅。唔係而家有第一期出㗎嘛？係係唔係即係總之最係啊最初啦第一期㗎嘛。但係佢個 idea 即係佢個概念就係你基本了解嗰個角色本身係點樣先，即係你一定知道佢本身個起源係點樣啦。即係呢啲係唔不變嘅，即係可能改少少咁樣。係。跟住你之後你睇美國漫畫，佢就係你以一個故事咯，一個故事 arc 咁樣噶嘛，佢話 story arc 咁樣去睇佢嘅美國漫畫嘅作品，所以相對上比較好啊。即係因為你日本漫畫係一定要由第一期睇噶嘛，即係係啊，一直連住落去，即係睇。你 One Piece 冇可能由而家開始咁樣試過去睇嘅。即係你做唔到嘢，但美國漫畫就做到呢樣嘢。尤其是 Marvel 近年真係不斷有 relaunch 嘅新 series，咁其實即係如果漫畫新手你求其執本第一期嚟睇都可以追到落去。但係我嗰陣時就係我嗰時睇 C4 嗰漫畫咧，嗰時真係死僆仔咩都唔識啊嘛。我睇嗰時係混淆嘅真係，因為好多人物啊，好多事件，好多角色啊。即係又基本上啊！我平日嗰陣時睇，我可能識你都係嗰幾個嘅嘛。係嘛？但係出咗一大堆。我成日搞亂 Black Panther 同埋 Batman 㗎。個樣係好似嘅喎，開頭。唔係啊！真係因為我屋企人咧，即係我屋企人佢唔會睇美國漫畫㗎嘛。咁跟住美國隊長英雄內戰套戲一出啦，跟住我即係俾嗰個預告片去睇啦，跟住佢見到黑豹有一幕咁樣先伸咗個爪出嚟咁樣㗎嘛，跟住之後佢又話：咦，點解有 Batman 喺度？即係我啲屋企人唔識㗎嘛，咁樣真係會撈亂㗎喎。梗係會撈亂啊！佢有時啲名都差唔多，兩個都有 Captain Marvel、Mrs. 係咯。Captain Marvel 兩邊都有。依家冇嘅，依家冇嘅，依家 Shazam 嘅。咁你頭先講到邊啊？你講到你美國漫畫嗰度。係咯，都係睇小鋪咯。但係你話第一本買單行本嘅14年，即係馬富打嗰陣時。哇！我諗翻我第一本，即係我第一本美國漫畫買咩咧？嗰陣時就係買嗰本好搞笑，係因為睇完《Guardians of the Galaxy》。好似我美國漫畫第一本真係入手買即係單行本，係嗰陣時2年前嘅 Original Sin，即係嗰個大事件。因為嗰陣時唔識。嗰個好似係。係啊，我唔識睇咩啊嗰陣時。有粒眼球蟲㗎嘛。係啊。係。即係因為我嗰陣時即係初入手美國漫畫，我唔識睇咩啊嘛。咁樣好自然就見到大事件，咪買個大事件試下咯。反而係因為嗰陣時睇完《Guardians of the Galaxy》因為 Marvel 啱啱出咗本新嘅《Rocket Raccoon》relaunch 咗，跟住我第一本買嘅就係嗰本。不過我先前睇得即係我單行本之後先買嘅。先前係買合訂本先嘅，即係一本過就齊晒嗰啲。嗰陣時我買電影嗰啲前導漫畫咯。哦。嗰陣時有係啊。抵睇啲嘅。係嘅。睇啲嘅。咁阿 David 你第一本買漫畫係咩？我真係唔記得會唔會？真係唔記得喎。嗰陣時應該係諗下先，我諗應該係嗰陣時 Wonder Woman 啱啱出到大概600期到嘅，因為我記得嗰陣時係有呢一本咁樣嘅嘢咯，一開頭買嘅時候係啊，
有個咁嘅印象咯。我反而想問下，調翻轉嚟問，但係你唔會即係好多人會接觸嘅時候咧，就係即係日本漫畫同美國漫畫就即係一定會攞嚟對比啦，即係會覺得美國漫畫嘅畫風接受唔到啦。會唔會有啲咁嘅即或者聽翻嚟有啲咁樣嘅嘢咧？我自己就我當然你哋接受咗啦。唔係聽上網成日見到有啲呢啲討論嘅，我自己就冇嘅，即係我自己好開放嘅，即係我日本漫畫同美國漫畫，即係我唔會咁樣即係對比佢點樣，即係兩樣嘢嚟㗎嘛。即係雖然係漫畫，但係你兩個風格唔同。係。即係其實似，因為我自己讀電影啊嘛，即係本身對作品嘅態度係開放啲嘅，即係你可以共同存在㗎嘛兩樣作品，你唔需要真係覺得邊個好啲邊個差啲，都可以一齊欣賞嘅，即係我態有度係咁樣。啲人會難啲接受嘅，同埋係即係當介紹下就係，即係因為嗰個製作嗰個方法唔同，我咁樣講啦，製作方法添，即係日本漫畫就通常一個作家，即係由頭寫到去尾，即係直到尾啦，即係除咗哆啦 A 夢嗰啲之外啦，我諗，跟住就畫家同埋寫嗰個係同一個。係啦，咁亦都話即係成個故事完就係都係完喺佢手上邊咯。咁但係美國漫畫就唔係嘅，即係佢出咗咁多年，其實係好多接手啦。每一個可能或者每一個故事都係根本唔同作者、唔同畫家咁樣。所以係咯，你見到好所以唔同畫風格都有。所以應該話其實大家如果想睇嘅話咧，其實就係你揀自己中意嘅角色，跟住你而家就去買一本咁就得㗎啦。其實係嘅。係啊。但係其實你我反而係中意即係睇着重個畫風多啲。即係有時我覺得，就算個角色好中意，但係佢個畫家畫出嚟我接受唔到，真係會冇心機咁做。我自己又比較，我自己比較注重個故事多啲先嘅，即係。唔係咁初接觸係難理解你究竟揾邊一個。我自己覺得即係從序漸進嘅，從角色先咯。係啊，初慢慢去，即係你唔可以 expect 一個人一嚟就欣賞到畫風，即係呢啲真係要慢慢儲落去，先至知道邊啲畫得靚啲啊，就開始即係其實即係同睇戲一樣，我自己覺得，即係你睇戲初係睇套戲啊嘛，但係你慢慢睇下就會睇嗰個導演嘅戲咁樣咯，即係其實即係睇漫畫都係咁樣，你睇下就會睇嗰個畫家嘅即係嗰個作品咯。係咯。咁我哋呢個第一節都差唔多時間啦，講完咁多，我哋下一節翻嚟就講呢個即係講漫畫嘅創辦起源啊，係咪？咁我哋下一節翻嚟再見。